Hello，今日咧再講解呢一個啦，其實係大家都非常之需要擺喺屋企嘅。呢個咧叫做 Rescue Remedy，咁係一個救援花精嚟嘅。咁其實咧大家可以喺一啲藥房買一啲健康食品嘅地方啦買到嘅，係啦，一支我會影張相俾大家睇嘅。咁呢個急救花精有咩好啦？咁可以講得詳細少少，因為其實係好似真係你可以所有人屋企都擺一支喺度嘅，以備不時之需。咁我講解下啦。咁其實咧呢支花精咧入邊有5種唔同嘅花精去 blend 埋咗一齊嘅。第一個有個聖星百合啦，係啦。咁第二個有個岩玫瑰啦、鳳仙花、櫻桃梨同埋鐵線蓮，係啦。咁而呢5種嘅花精咧，當然佢哋有5個唔同嘅特質啦。咁點解叫做 rescue 啦？其實就係咧喺我哋一啲突如其來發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到佢啦。咁通常咧咩時候咧？其實咧都幾隨身攜帶呢支嘢，尤其是去旅行出 trip 嘅時候，有啲咩你突然間可能你發生意外，係啦，你個人可能突然間受到啲打擊啦，聽到啲唔好嘅消息啦。或者一啲事故發生咗啦，你或者手術前後好緊張啦，或者你要去演講啦，你可能去開會嘅時候，你要去講個 speech 嘅時候，你會好驚嘅時候啦，好緊張係啦，或者你就係可能生小朋友係臨生嘅時候好緊張啦，或者等有咩意外有救護車嚟你等緊啦，周邊嘅人所有嘅時候，或者你去考試啊，所有嘢，總之發生一啲突如其來，令到你好緊張，令到你心緒不寧嘅，好不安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到 Rescue Remedy 係啦。咁而講緊啦，之前有提過啦，呢支花精咧其實講緊真係由小朋友 newborn baby 啦、動物啦、大人細路，所有嘢都用得嘅，植物都用得嘅，係啦。植物真係試過幫我起死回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係呢個咧，佢真係個能量去幫助到我哋啦。而嗰個狀況就係啦，講緊身體層面上啦。講緊啦，我哋可能割傷啊、擦傷啊、燙傷啊，所有嘢其實我哋可以咧溝少少落啲 cream 度咧，搽落個皮膚度都可以嘅。咁可以令到你咧，咁當然啦，你頭先講緊啦一啲震驚嘅情況啦，一啲突如其來嘅情況啦，相對地食完嘅時候，佢會即刻幫你 calm 咗落嚟。咁喺你咁平靜嘅狀況之後啦，咁你自然啊發生啲咩事，你都可以好冷靜去面對。我成日都話最緊要你冷靜到，你冷靜到自然咧，你唔會對一個事情有一個錯誤嘅決定啦，或者你會因為你會令到個緊張啊個情緒影響到你嘅判斷性嘅。咁而首先啦，去翻一個平衡嘅狀況，去翻一個冷靜嘅狀況嘅情況之下，自然你又可以好慢慢去諗下。細心咁樣去處理，點樣去處理成件事，點樣去搞翻掂佢咯。而 instead of 你就緊張幫唔到噶嘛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可以去幫助你去到平靜、冷靜去處理唔同嘅狀況。呢個就係嗰個 Rescue Remedies 可以用到啦。咁所以我好 recommend 嘅，大家都買一支擺喺屋企，係啦，或者你去旅行係一定帶喺身旁身啦。有啲因為你唔知噶嘛，意外嘅嘢係咪真係意外嘛？所以有啲咩突如其來發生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即刻用到啦。咁而講下啦，使用方法啦，可以 immediately 咧，你真係將個樽嘢啦，滴4滴喺直接擺喺個脷嗰度。幫你去擺入去，或者你可以咧滴落杯水度，可能你85ml嘅水啦，係啦，你滴2滴、滴4滴都可以即刻飲咗佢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就會直接啲嘅方法，直接滴落脷嗰度，佢係已經係一個板地嚟嘅。咁其實冇乜味㗎，你唔會令到你醉嘅，但係只不過佢會即刻可以令到你緩和。如果你話有啲人啊，可能都仲係好緊張嘅，可以滴少少直接搽喺啲脈搏嘅位置，手脈搏係啦，頸呢啲脈搏係啦。嘴唇呢啲係啦，都可以去做到幫助我哋去即刻 calm 到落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救援花精嘅好處。